大家好啊！今日咧就講關於冷氣機，如果假設唔凍嘅話，咁應該點樣處理咧？咁樣咁首先咧唔凍咧，你要了解下究竟係有咩原因係會唔凍嘅？咁有幾個原因嘅。嗱，第一咧就好似呢部冷氣機咁，你見到啦黑麻麻咁樣好污糟。咁呢一個位咧，佢要開位啦，我哋叫前開咁樣啦。咁咧就係要嚟製冷嘅。咁呢個原理咧就係咧啲室內嘅空氣咧就喺個經呢度入啦，譬如之前有隔塵網咁隔咗啲塵啲入嚟呢度啦。咁呢一度咧係製冷嘅，因為呢度咧會入邊咧有雪種咧經過呢度啦。咁咧就係一啲凍嘅雪種，咁跟住咧就係呢啲好似鋁片咁樣嘅嘢咧，咁咧就啲空氣經過呢度，咁啊啲空氣遇到呢啲凍嘅開片，咁跟住咧就喺下邊就出翻嚟，咁咧所以就會咧出翻嚟嗰時咧就會有凍空氣出啦。咁個原理係咁樣嘅。咁如果假設呢一度佢污糟嘅話，咁啊變咗空氣經過佢嗰陣時咧，嗰個製冷功能咪差咗咯。咁有機會咧就因為呢度污糟，咁咧就所以咧就製冷功能咧就有影響啦。咁如果洗完之後都係唔係太凍咧，咁另外仲有咧就係呢度有個前開啦。咁咧呢啲掛牆式分體機咧係仲有個後開嘅。喺外牆出邊嘅，咁喺外牆出邊咧，嗰度如果假設佢係要嚟佢係又係好污糟好多塵，尤其是近馬路嗰啲咧，咁如果係好多塵黐實咗個後開嘅話咧，咁佢個散熱嘅功能咧亦都好差，咁所以咧翻嚟喺外邊翻嚟咁樣，跟住去到呢部機嗰陣時，個雪種咧唔夠凍，咁所以又亦都影響佢製冷功能嘅，咁所以個前開後開乾唔乾淨嘅問題啦。好啦。跟住，如果假設前開後開都冇問題嘅話咧，或者唔係太大問題都唔凍嘅話咧，咁咧就麻煩啦。通常咧就可能部機有問題啦，或者係漏雪種嘅。咁漏雪種嗰 part 咧，咁啊下一集再講啦。咁咧如果遇到洗完機都唔凍嘅話咧，好大可能咧你都可能要換機㗎啦。咁除咗係可能係漏雪種之外咧，另外可能咧就係可能啲機件問題，就可能製冷問題啊。即係譬如可能佢壓縮機啊，或者係風扇啊各方面壞咗，咁咧未必都未必維修到，同埋咧你都可能要搭棚啊咁樣。咁所以咧正常咧以上呢4個可能性咧，如果你洗機洗完之後凍翻，咁就加大好管氣啦，好低程度搞掂啦。但係如果都洗完機都係唔凍嘅話，其實都要換機㗎。如果各位朋友有任何家居上嘅問題咧，可以隨時 WhatsApp 我啦，或者 email 我嘅，咁我會盡快咧就會做翻啲短片分享翻俾大家，或者係直接覆翻你哋嘅。